老夫少妻咧，咁如果係咯，你哋嘅相識同埋相遇啦，咁其實係非常之浪漫嘅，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年老嘅人，佢經歷過佢嘅人生過程啊，而且佢同你相差幾十歲啦，咁佢嘅人生經驗肯定比你多啦，係咪先？咁你羨慕佢啊？咁或者對佢有一種好像父親啊，或者好一個長輩啊，咁呢個距離咧係實質上一種成熟嘅一面咧，係好值得中年女士啊或者後生啲嘅女士對佢一見鍾情嘅，係嘛？呢個係無可否認嘅，因為佢始終佢嘅年紀啦，咁佢嘅成熟啦，佢嘅穩重啦。加埋佢有少少經濟基礎啦，咁呢個係好吸引人嘅，呢係事實嚟嘅。咁呢個係每萬般少女或者萬般嘅中年女士啦，就係都係一種叫做一個真係都想咁樣做嘅，咁都想咁樣踏入呢個過程嘅，但係你同佢係拍拖食飯飲茶，咁呢啲係冇問題嘅。咁你了解佢嗰個生活，進入到佢嘅過程，真係同佢生活得到嘅，咁就係可以嘅。但係如果你一涉及到金錢金額，佢如果突然間冇能力去支付到你嘅，咁呢個就係非常之真係個後果係好。真係非常之後果，你能唔能夠托得住呢個男人嘅生活啦，托得住整個家庭嘅開支啦，托得住整個局面啦，咁別人對你嘅，即係我哋叫歧視啦，別人對你嘅眼光啦，其實呢啲社會嘅現象咧，你都係要面對嘅。咁如果你冇理由，你同佢生活日日喺屋企嚟噶嘛，你都要走出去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異常嘅一面咧，你都要面對嘅。咁加上你如果你要進入婚姻咧，更加係唔容易啦。第一方面嘅經濟能力啦，依家你都知啦，咁昂貴嘅生活同以前幾廿年前唔同喎，係咪先？咁你要諗下。一個老人家你同佢帶幾十年，話咁個醫療費啦。